咁多位朋友，千辛萬苦，我終於請到我老豆咧，願意同我一齊嚟錄呢一個 video 啦。佢啱啱係好抗拒噶。咁咧，今期咧要帶俾大家嘅係乜嘢咧？就係咧，我想俾爸爸睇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個人幾滿意嘅幾個造型啦。睇下我爸爸呢一個超級無敵鋼鐵直男係點樣評價我嘅造型嘅。我哋開始啦，老豆第一個造型好唔好睇啊？呢個好似麻麻，點解咧？中意咁嘅型咯。乜嘢型啊？唔知點講，咁感覺到都麻麻地啦。有乜嘢麻麻地？形容下點解麻麻地啊？唔中意嗰啲 OL 嗰啲型，呢隻唔係 OL。OK， 好，我哋第二個造型。呢個好啊。有咩正常啲？我中意好正常嗰啲寫字樓啊嗰啲咁上下型，翻工咁嘅型。咁我啱啱嗰個唔正常咩？你覺得？我個人中意嘅好難講。你中意食甜，我中意食鹹，你話邊個好？你啱。唔係兩個都啱其實。係啫，你中意食鹹啊嘛，我中意食甜啊嘛，係咪啫？係咪好過癮咧？係好過癮啊！自己讚自己。咁呢個有啲咩好啊？簡單形容下。斯斯文文啦，做老豆梗係想個女斯斯文文啦，好似 lady 咁咯。好。OK，第三個，呢一個咧？硬件啲都可以。可以咋？好睇定唔好睇？好睇。係咪？我個女咧我就唔中意咁着，如果人哋我個女咧我中意好中意咁着。OK，下一個造型，呢一個咧？呢個都 OK，正常款，正常嘅香港女仔咪咁咯。OK。啊，點正常係點啊？即係你覺得佢咩咁正常？即係你覺得佢純色啊？你即係形容下氣質清純啊？一般嘅女人咪咁咯，一般嘅女仔咪咁咯，正常。一般嘅，我老豆啲形容詞真係好貧乏，你平時講嘅都唔係咁噶。好，呢一個咧？呢個有啲誇張啲咯，晚宴啦，呢隻晚宴啦，夜晚着去波嗰啲啦，係嘛？靚唔靚？呢個靚。呢個靚好。呢一個咧？呢個妖豔咯。冇啦。冇啦。講完啦。係講完啦。妖豔之後咧？呢都好似嗰啲鬼妹咁樣。點解？鬼妹咁嘅裝扮。點解你覺得佢似鬼妹咧？鬼妹比較豪放啲噶嘛。好啦，多謝我老豆抽出呢一人生入面嘅分幾2分鐘出嚟幫我俾啲咁緊。我女訪問我呢啲睇佢嗰啲相，梗係冇咁心花怒放。如果第二個女人唔使再講啦，我就觀眾已經好心花怒放啊，唔同嘅觀點與角度。好，完成，我哋下一期視頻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記得點讚啊，點讚啊。唔係咁嘅老豆。